深圳呢度咧，號稱係剛需嘅救星嚇，總價咧120萬啊就可以買低呢度嘅一套啦。而且呢邊嘅話咧，唔係公寓喎，係呢個70年大產權嘅紅本住宅嚇，而且係民水民電通埋燃氣嘅，係啦。咁依家我哋睇嘅呢個係3房嘅複式。3房複式，而且嚇廚房，而且佢出邊係雙陽台。咁呢度到我哋地鐵站嘅啦，僅係1分鐘嚇，僅係1分鐘行路1分鐘喎，就喺隔離個地鐵站。而且嘅話咧，佢呢邊到我哋嘅沙頭角口岸啊，係38分鐘、40分鐘咁啦。到我哋福田口岸或者係羅湖口岸嘅話咧，都係唔到1個鐘嚇。咁周邊嘅話咧，有我哋嘅一個星河 Coco 啦，同埋咧山姆會員店嘅等等一啲都係超過25萬方嘅一個國際消費中心嗰啲消費區商區嚟嘅。咁好啦，咁呢邊嘅話目前嘅話係首期可以25個嚇，25個咁可以正常按揭嘅。咁佢陽台可睇我哋依家我哋睇呢個係66方嘅嚇，佢係雙陽台。咁33方嘅話咧，就一個陽台4積啲嘅嗰啲就，嗰個4積啲咧就唔好睇嚇，唔好睇我冇過去影。佢依家就係送家具嚇，裝修好仲送家具嘅。咁如果係想喺深圳啊買一啲退休盤嘅話咧，想喺深圳買嘅話咧，呢個樓盤係非常之唔錯，而且佢係唔高喎，佢總層高先4層樓嘅，係嘛？而且就好方便我哋香港嗰邊嘅街坊咧，就係嚟回啦，喺香港同埋深圳啊嚟回啦，跟住過嚟深圳消費等等一啲退休生活啊，都係好方便嘅，交通又便利係嘛？咁配套又好，咁學校用唔到嘅情況下咧，大個小區都係自帶，香港街坊用唔到啊嘛，但係我哋深圳呢邊都用得到啊嘛，而且佢嘅一個學校咧係小區自帶嘅幼稚園啦，同埋咧一個小學，咁坐地鐵一個站咧就係到我哋嘅寶安學校啦。咁如果想了解詳細啲嘅咧，想詳細了解呢個樓盤啊，咁就記得 call 我啦，我將啲資料 send 俾你，好嘛？